我係真係最撐啊董特首嘅，我係最諒解佢嘅，因為 OK， 喂，因為你大部分人對阿董生嘅批評無非就係、是，咁你又唔係咁叻，你做咩要做特首啫？係嘛？咁因為佢老婆要佢做㗎嘛。你諗下董太嗰句名句就係邊個話香港唔得，我唔信嚇。咁你諗下，董生第一日有人揾佢做特首，佢梗係第一時間就走翻去同阿董太商量㗎啦。咁啊，董太第一個反應係邊個話你唔得，我唔信。唔係啊，娉婷啊，好多嘢啊，要考慮啊。要做到71咁樣㗎，你淨係識得 complain。你老婆識得講呢兩句説話，你冇好日子過啊！你想食即係碗飯唔食埋佢都唔得㗎，我飽啦，我唔想食㗎啦。你食唔晒我唔信。唔係啊，啲飯好硬啊！你一日淨係識得 complain。所以董建華係好慘，你仲要諗下各位，你呢世人冇諗過做特首，因為之前從來冇出現過特首呢件事㗎嘛。咁而家有人忽然之間話揾你做特首，你一定做唔掂，你一定死，冇人可以做得掂，除咗澳門。咁你唔同啦，你咁多個特區，咁你梗有啲例外㗎嘛，係嘛？你成2個特區咁多，咁所以各位，我哋而家唔可以去澳門賭錢嘅，你個勢輸咗俾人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唔好去啊！你一落選，你點賭啊？點啊，老細，你玩咩啊？玩21點定玩23點啊？喂，老細，最緊要帶咗幾多錢嚟到啊？85000啊！你冇得玩㗎啦！你而家你知唔知？董建華一句85000，搞到香港多咗85000個陀衰家。OK， 唔止，應該係唔止添啦，係咪？但係從來冇道過歉喎。佢唯一啫就試過都有交代。85000，佢成日唔知望緊啲乜，我次次以為佢有稿又唔係有稿啊，冇理由啦。早晨都分開4次講咁，你點搞？85000已經唔存在啦，即係咪當係道咗歉嘅咧？即係我係諗緊，如果美國第一任總統華盛頓又係咁點咧？華盛頓，棵櫻桃樹係咪你斬㗎？棵櫻桃樹已經唔存在啦。我係問緊係咪你斬啊？把斧頭咧？把斧頭？你都唔存在啊！道咗歉㗎啦，所以今時今日好多大老闆可以同啲員工講：你份糧已經唔存在。好多學生可以返學校同阿 Sir 講：阿 Sir， 嗰份功課已經唔存在。你老公可以同老婆講：老婆，你段婚姻已經唔存在啊！我就成日喺度諗緊，如果有一日阿曾蔭權走出嚟同大家講：各位，董特首已經唔存在啦。唔係嘅，咁我哋應該點反應？究竟你係講緊呢件咩？真係咪道緊歉？抑或咩咧？嚇！即係我都唔識得反應嘅 ，OK。問題係，我真係以為經過第一屆董特首係會唔存在，你都唔好意思啊，係嘛？咁但係佢連任，咁又唔怪得佢老婆叫佢嘅。阿健華你知嘛？你做咗第一屆，我幾有面啊！我出嚟買樓4折啫，全香港啊！你做多屆2折。
董生咁啊連任嗰陣時搞咗好多，又再選舉點，我成日覺得一個特首要連任，各位其實係唔使搞咁多嘢嘅嚇，因為特首連任係好簡單嘅，應該係咁你就能夠唔帶保鏢，你能夠一個人行入去一個大型嘅屋村，行翻出嚟，你連任㗎啦。即係董建華，你今時今日能夠唔帶保鏢，單人匹馬行入去嗰個浩景灣，啲人叫嗰個叫做浩劫灣，你能夠單人匹馬行入去執翻條命仔行翻出嚟，我支持你終身做特首。我以後交稅直接放入你信箱。咁啊連咗任，咁但係你諗下，連任係明智嘅董生，如果佢唔連任，佢做翻普通人，全香港都係大型屋村，一行到落街口，唔係啦，老婆，翻轉頭，翻連任係明智㗎，董生。問題你搞問責制。各位，而家係問責制，大家一定要竭盡全力為香港。如果唔係，要連任㗎。我成日覺得董建華搞問責制即係咩？即係 Michael Jackson 開整容院，係極其量就係咁，整彎咗你咩？sorry 啊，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個鼻都唔存在啊。問責制之下，好多位問責高官有好出色嘅表現，真係你話要講一晚都講唔完。我只能夠套用劉德華嗰句説話，咁多位問責高官，今時今日咁嘅服務態度係唔夠㗎。你最唔明就係大佬，呢個係政府嘅宣傳片嚟㗎嘛，你使得俾我啲市民睇啫，你自己內部傳閱咪得咯。